好，我哋分享一個關於糖尿病嘅 case 啦。咁啊，據呢個中醫嘅認識咧，通常糖尿病咧就歸喺呢一個嘅消學病裏邊嘅。咁消學病我哋都知道啦，就分上消、中消、下消。咁啊，上消通常就講緊係不停會係頸渴啦。咁啊，中消就會不停都會肚餓，食咗冇幾多又想食嘢嘅。咁下消咧就係飲咗啲水之後咧冇幾多又要去廁所，咁而且都去得幾快㗎。咁啊喺中醫嘅角度講咧，通常咧就係呢個病咧就因為食咗太多肥甘厚味啦，咁令到個胃好多積液。咁另一方面咧，亦都可能思慮過度喎，咁啊令到啲腎精啊陰精都唔夠，咁所以咧就變咗好燥啦，又熱啦，互相去交結而成嘅。咁啊，但係今次咧我遇到嘅 case 咧就比較特別少少。咁除咗有呢啲燥熱嘅症狀之外咧，個人咧係本身比較怕凍嘅喎。咁而且咧佢係隻手咧係會麻痹㗎，佢咧係會係頭呢兩隻手指咧係冇感覺㗎，朝頭早去到晏晝先有翻啲嘅。咁而且咧會好多口水嘅。咁啊睇翻個脈象啊等等結合嚟講咧，咁其實咧佢係似乎除咗燥熱之外，其實個底咧係叫做有啲陰實嘅，比較寒實嘅。咁所以咧今次處理方法咧就用咗類似吳茱萸嗰類嘅方向同佢處理啦。咁啊，幸運地咧，佢係個情況係會比較緩解啦。咁啊，除咗方劑之外咧，亦都會加上一啲全面啲啦，會同佢做去瘀啦、復位等等嘅治療嘅。咁啊，今次就大概幸運地用咗10零20條方到啦，咁就血糖穩定翻。咁而且隨訪1年之後咧，佢因為呢個人好得意啊，佢係唔中意食糖尿藥嗰啲嘢嘅，咁就係都係正常嘅。咁啊，今次真係可能比較好彩，但係都分享俾大家啦。